嗱，啲朋友咧講我知喎，話卡加利一間非常之好食嘅 pizza 店，咁入邊啲 pizza 咧係卡加利入邊最好食嘅。咩叫最好食我唔知啊，咁但係如果有幾個人都咁同我講話，都 OK 啊，或者都好好食咁樣，咁我都會去試下啦。行到嚟呢邊咧個區咧，我覺得就麻麻地啦。但係咧，我睇一睇間店咧，確實係有啲人嘅。咁呢個成個 Plaza 咧冇乜人，淨係佢呢間店有人。咁我諗渣晒啲有限度啦，走去睇下係咪真係咁好食先。咁冇錯啦，就係呢一間啦，我哋入去望一望。入到嚟咧，哇，真係好有 feel 啊！店嘅汽水啊，店啊呢啲咁嘅，哇，真係一定要試下。哇，咁啊睇下啲 pizza 好鬼大塊，然之後咧咁多芝士喎，睇下呢個先。哇！而且咧全部都係呢個可口可樂，你可以坐喺度咧。慢慢享受，哇！好多送外賣嘅單啊，嗰啲嘢。我哋睇翻轉頭咧，真係哇正啊！哇！Perfect。真係好正，一陣我講俾你聽點解咁正，我食咗先趁熱啊嘛，非常之負責任咁同你哋講啊。咁我未食過咁好食嘅 pizza， 咁同埋呢個 pizza 咧，佢係好濕潤啊，個 pizza 餡啊係唔乾嘅，咁芝士奇多，哇，非常之香。咁話咧，佢有個特點咧就係。佢雖然唔係辣嘅，但係咧你食落喉嚨嗰度咧，會有啲麻麻地嘅感覺，唔知係咪麻椒啊，定係乜嘢油啊之類嗰啲啊，所以咧佢嘅特點嚟嘅。咁人哋咧佢個 pizza 嘅嗰個 bread 咧係咬落去咧唔係硬嘅，又唔係話好似鬆麵包咁，佢係好有咬口啊，有咬勁啊，咬勁點講啊？即係比較煙韌啊，我哋。白話叫啊，咁真係食落好舒服，咁趁熱食嘅話咧，真係一隻棒。肯定一樣嘢就係呢一間 pizza 喺卡加里嘅係最好食嘅啊！咁當然還有啲其他係嘛，我冇發掘到嘅，咁等時間去商榷佢啦。咁anyway，中意我朋友點讚加關注啦。